你好，你好，你可唔可以4點2打俾我啊？4點半嘅我。許生你好啊，係上次俾個電話你，同你介紹過落去嘅 Anna，嗰時你話唔得閒，叫我遲啲再 call 翻你㗎。你而家方便啲未啊，許生2點鐘再打俾我得唔得啊？4點鐘。哦，2點4點，好 OK OK。4點再打俾我。Hello，你好，呢位先生你好啊，早晨，我哋呢邊係招商集團俾電話你，係咁嘅。係咁嘅，我哋今次推出呢個車位呢，唔係，佢今次推出呢個車位呢，佢係位於中山西區噶嘛，相信羅小姐都有同你講過啦，係咪？我哋唔係佢話中中山智能車位喎，智能車，咁我啲單車定唔定得先？老實講嘅，單車得唔得先？我哋呢個車位呢，佢可以投資用嘅，唔係俾你自己用嘅，許生。唔係俾我用。係，咁我哋呢個車位呢，個即係我買架車位俾人用？